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Fairmont 梅家明，你嘅地產買賣顧問。近排好多人問我哋咧，就係話個市場淡咗喎，有咩因素形成咁樣啊？溫哥華不嬲都好好嘅喎，其實最主要有幾個因素嘅，有啲大家都會知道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過去3個月咧嗰個我哋叫做嗰個儲存貨量 inventory 就比較多啦，即係擺出嚟賣嘅屋比較多。咁第二嚟講咧，就利息就係而家都係4.25%3年期其實就幾好嘅。咁但係咧，有啲朋友就係希望可以再落多少少空間，所以有啲觀望嘅態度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我哋而家係唔俾外國人嚟買屋啦，或者你買咗屋之後2年又唔可以賣出啦，有錢賺都。咁有時有啲人咧變咗觀望，但係最主要嚟講咧就係應該係一個政治經濟原因，就係呢個美國嘅關稅啦。咁個關稅嚟講咧，就其實影響我哋係有嘅，大與唔大我哋就唔清楚。希望我哋嘅政府可以早啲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因為關稅嘅問題令到好多朋友都覺得係有啲即係觀望好啲咧，會唔會再跌啲或者點但係問題其實嚟講咧，我做地產行業36年啦，其實咧好多時候去搶人哋嘅心態就係人寧買當頭起，莫買當頭跌。但係地產其實相反嘅，當個市場進入一個平穩或者平穩向下少少嘅，咁我哋唔好摸底啦，我哋唔知個底喺邊度。但係如果自己嘅有需要嘅各項咧，其實嚟講，譬如話我有投資，我有剛性需求嘅，我買嚟自住，我有多餘錢買嚟投資，其實咧而家嘅市場係值得你去諗嘅。第一就係嗰個貨源充足，你可以多啲揀，而且可能揀得好啲添。第二咧就係話除咗貨源充足之外咧，就係話你嘅議價空間係會大啲嘅，亦都會大啲嘅。咁即係話有機會執到平嘢啦。咁有時有啲係某些房主急買嘅，咁可能你就有機會執到筍嘢啦。主要嚟講咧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就係呢幾樣嘢啫，關稅影響啦，貨源過分充足啦，利息仍然係一個屬於低位，但係未可能會低啲添啦。同埋我哋嘅外國人未必能夠買屋啦，或者喺度讀書嗰啲都唔可以買屋住啦。咁呢啲會影響到個市場嘅走勢，市場嘅升跌啦。咁頭先話齋啦，如果係有好嘅盤值得去諗㗎亦都唔需要好多首期，2成首期就得㗎啦。咁例如我而家可以同介紹一間咧喺呢個Lansdowne Mall 對面嘅，咁係石屎樓嚟嘅。個地址咧就係8246 Lansdowne， 喺正 Lansdowne Mall 大統華對面嘅，係石屎樓高層嘅703號，2房1廁，843尺，價錢53萬5，你冇聽錯，係值得買嘅。咁就同埋咧，我哋今個禮拜六咧，即係6月7號2點至4點咧，我哋會有個開放嘅2點至4點。咁如果個有興趣咧，你到時咧，你見到我哋出邊啲牌咧，跟住入嚟得㗎啦。咁就今日咧，就大家分享到咁多啦。就有咩問題可以歡迎你打電話俾我 Fairmont 梅家明，手提電話係604-830-3938，604-830-3938。中意呢條片朋友都多謝你希望可以幫手點讚分享出去啦。我哋希望我都好似上一次話齋我都係初哥嚟㗎，拍呢片廣告我做得多啦，但係咧自己拍呢類型嘅片咧就少啲。OK，咁就下次再傾。Thank you。